開心啦！頭先睇到啦，我哋嘅海逸車廠啦，新產線咁啊一覽無遺。咁啊好啦，咁啊最主要我哋今次嚟到嘅戲肉就係咩試車啊嘛。係啦，嗱我哋依架咧並非嚟香港嘅的士嘅，講聲明先。只不過咧，我哋覺得第一次我哋係港產啊嘛，試下人哋車廠有個呢個試車場可以咁樣講，試車跑道係啦，咁可以試下呢架啦，咁呢架都舒服啊！呢架車係嘛？呢架係一架屬於係海逸嘅一個油車嚟，冇錯係啦，咁啊可以睇下人哋個規模同埋咧正式試車嗱，呢一有國際標準嘅呢啲係嘛？無論所有嘅嘢啊都係嘅，咁我哋以後出發試下好嗎 ？OK， 咁我哋可以試下啦，嗱，咁啊試下加速力，好啊。80啊！呢個啊可以行到喎，啲直路啊。係啊，咁啊上次其實我喺豐田嗰個試過咧，可以試120。咁啊依度係佢可能因為佢個路程唔係咁長啊，所以唔俾你試太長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啦。呢度咧就係一啲叫做凹凸嘅路啦，咁樣。係啦。主要都係懸掛系統啦，呢度啊。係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啲咧就係凹陷嘅，凸嘅，呢啲係凹陷嘅。係呢個凹陷呢個大窿嘅。點樣時即係香港落完黑雨之後都會噶嘛，係嘛？啲路面啊，呢個係凸嘅。高膊啊，係高膊，係啦，左右高膊，睇下嗰個睇唔到呢度，埋咗少少嘅，所以比較凸啲。正常係唔會爭咁快嘅，見到啲膊。嘢啦，今日啊 last 一 day 我哋嘅行程啦，有冇啲咩唔滿意嘅地方啊？可能有啲失誤或係咪唔夠效係嘛？今日都係，我覺得係即係如我所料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咧，大家都係有睇我節目啦嚇，大家有起碼個意念啊，個想法都係同路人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大家都係同聲同氣，應該就冇乜咁大隔膜係嘛？大家都係業界裏面嘅人嚇。咁好啦，咁啊希望咧大家就可能有啲朋友就話會唔會第日再搞嘅？如果有機會咧，我哋都會希望可以成團啊！但係今次因為咧就其實我自己都會覺得時間係緊迫嘅啊，所以可能我自己覺得就唔係咁滿意。咁啊幸好啊，我哋有個近乎專業嘅導遊阿 Patrick，係嘛？俾啲掌聲俾阿 Patrick 好嘛？